迎收睇今集嘅靈異村啊！咁首先咧，我開個 topic 快啲先啦。咁就係記得俾 like 同埋訂閱 share 我嘅頻道，我哋一齊咧講靈異嘢啦。嗱，喺今個禮拜咧，禮拜頭嘅時候咧，禮拜一咧就大家都有聽到有一個觀眾打電話上嚟。咁佢所講嘅內容咧，就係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原來背後咧就有一把鬼聲嘅。咁禮拜二咧就到我返啊嘛。咁其實禮拜一我做緊靈異村，所以我冇聽到。我反而禮拜二一返到去咧，就個個都喂開牌睇下咩嚟嘅咁樣。哇咁緊張咩事咧咁樣？咁我就係開牌啦咁睇。咁因為我其實就唔知個聲背後係乜嘢嚟，我唔知咩嚟啊。因為嗱大家陪住我一齊做節目係咪先？咁我完咗都11點啦，我之前又已經喺度準備定我翻入鋪頭，我不如又睇啫。咁我翻到去又湊仔咧，今朝咧嗱你睇下個仔又話唔舒服，咁我湊住佢啊嘛，我冇睇到。咁我禮拜二翻到去嘅時候咧，咁我一睇牌咧就係一個女鬼嚟喎，其實。咁但係有一樣嘢好奇怪嘅係咩咧？我話但係咧嗰個事主咧就好似好 welcome 呢個女鬼咁喎。咁佢哋係有啲嘢嘅，唔係話有曖昧嗰啲嘢，即係我意思咧就係話有啲好微妙嘅關係啦咁。咁我話有見及此咧，大師傅，因為我唔知道禮拜一嗰集咧其實係邊個師傅，我話啲大嘅師傅應該唔會幫佢。咁佢哋話你點知啊？我話因為係佢有少少自己都招惹咗佢嘅，咁所以咧應該係唔會幫佢啦。咁如果大家咧想聽呢一個嘅詳細靈異版，就係我究竟揭牌見到啲咩咧？咁我陣間會員頻道就同大家講啦。喂 ，hello 各位。咁而家咧。先嚟同大家講咧，最近咧就係我其實1個月前我都見到趣咧係有人講噶啦，咁就係一個咧令人毛骨悚然嘅一個都市傳說。咁我話而家問下大家，嗱啱啱我叫 KC，嗱你呢一種咧最特別啦，都聽得靈異節目耐啦，係咪？但係又唔算係好刻意去八啲靈異嘢嘅。咁我就想問你啦，你知咩叫曼特拉效應啊？考下你先。難得你喺度嗱，如果咧係阿 Kim 仔啊，其他人嗰啲咧可能會知，咁但係你咧我就係想好奇下你啦。你知咩叫曼特拉效應啊？知啊，但係真係，所以咧一聽靈異故事咧，如果係唔知曼特拉效應咧，就真係咧脫咗自己打籮柚嘅。曼特拉效應咧就即係話一啲似是而非嘅記憶啊！明明我記得嗰個人係咁喎，點解現實上冇呢個人咧咁樣？嗱，我呢度咧就係連線極佳嘅寫住，但係咧你哋叻叻地咧唔出奇，忍多陣，我遲啲咧忍多1-2個月，我遲啲就會有方法咧，就係大家上網順好多噶啦，大家俾多2個月我，好窒啊，睇下先。其實今朝日頭咧做8 live 都係啊，我刪晒所有嘢重開咧，你唔叻 OK？ 咦咁啊一部分地區喎。Hello， 喂有啲人話叻，有啲人唔叻，冇卡哦，咁啊即係地區哦，咁啊即係個人問題啦，唔好嚇親我啊嘛。我呢度寫住連線極佳，因為好啦，咁咁會唔會係你哋某一個網絡咧？唔係我夜晚直播比較細聲嘅 Jackal， 係因為呢個系統啊係會咁噶。嗱唔緊要，我哋唔好理佢住。我哋依家咧講咗呢一個咧，最近咧呢個好特別嘅都市傳說，呢個咧就叫 Uncle Martin 喎。咁就係咧中文咧就係馬特叔叔或者馬托叔叔啦。呢個故事咧非常之奇怪嘅，就係有一日有一個叫 Amanda 嘅女仔啦，咁佢係10零歲嘅啫。咁佢咧就係參加一個屋企嘅聚會，咁因為外國人咧，你知道就會約埋一班人係去一個某個人屋企度 BBQ 啦。咁佢哋啲屋大啲咧，咪成日10幾20人聚埋一齊嘅，即係 family day。咁嗰一次咧就係爸爸媽媽咧，所有啲 family day 所有人齊晒啦，好多小朋友啦，咁就去咗其中一個人咧嗰度咧，咦點解會有聲嘅？我就啱啱咧想揾個資料咧睇下咧，原來咧最新咧就有人都有講喎。咁我就係當時我其實個幾月前我見到，
咁佢有一個另外一個版本嘅，跟住我咧我頭先啱之前咧，我又再揾咧，咁佢有呢個版本。咁呢一個都市傳說咧，我哋先唔好理佢究竟背後邊個寫先，但係咧，我發覺咧，原喺外國嗰度咧，好多人都講呢一樣嘢。外國咧就係講啲咩咧？有啲無形嘅人出現。咁我自己咧親戚都有一個無形嘅人出現啊！我以前讀書喺外國讀書嘅時候咧，就係有一日喺屋企就做緊功課啦，整緊嘢啦，有電腦啊。咁就想去洗手間嘅時候咧，咁就發覺另外一個同屋咧，就喺佢個房門行咗出嚟，就衝入廁所，就好快咁閂埋門。咁我就心諗，咦？佢去咗廁所喎，咁我等一陣啦咁樣。咁我等咗一陣咧，我就再去另個門鎖啦。我以為出嚟未啦，都成10分鐘啦。咁仲未出嚟喎，仲鎖住咗喎。咁我就已經開始好急咯。咁我唔緊要，我再等多陣。咁可能又10分鐘啦。你諗下 total 10幾20分鐘，即係你急先去噶嘛？咁你更急啦。咁我就係再去敲門嘅時候咧，就發覺道門咧係鎖咗。咁我就再話：喂，唔得啦！我話：喂，好急啊！你快啲出嚟啦咁樣。咁佢咧就突然之間咧，就係我擰轉身走嘅時候咧，我就見到好快咁開咗道門，佢嘅身影咧就入咗去自己間房喎，就閂埋道門啦。咁我就心諗：哇，快啲啊嘛，好急！咁我衝入廁所去廁所，去完廁所出嚟嘅時候咧，咁當時咧就突然之間聽到有另外一個同屋咧，我就話：啊，頭先有邊個廁所可以咁鬼死耐一爆光啊！冇啊！屋企啲人出晒去咯喎，係得我同你啫嘛。咁我就話唔係啊嘛，我頭先明明見到佢入咗去嘅喎。喺呢個時候咧，就前院聽到有車翻嚟，咁跟住就見到嗰個人咧，壞廁所嘅人咧，佢就揸住1袋2袋，佢喺超級市場買嘢就翻嚟。我話你頭先唔喺屋企咩？你黐線，我出咗去買嘢嘛，屋企冇晒嘢食。咁跟住咧。我就話唔係，我跟住佢尾喎。我話唔係喎，我頭先見到你入廁所同你着衫，我望佢咧嚇咗一跳啊，同佢着嘅衫一模一樣。咁佢就我見到你廁所就出入呢間房，佢話啲黐線㗎，我房門係鎖住，佢攞鎖匙出去揞住鎖匙開門，點會就咁有得擰開啫？我都鎖住房門嘅。咁我就知道嗰間屋咧係有嘢啦。咁其實咧，如果間屋有嘢咧，有機會升起一個觀眾咧，其實佢間屋係有嘢嘅。好啦，我繼續咧就講下呢個咧托特 uncle 啦。咁托特 uncle 咧就係都市傳說咧，就話有一個叫 Amanda 女仔啦。咁佢咧就屋企裏邊咧就成日搞一啲家庭聚會嘅。咁啊有一次咧搞個大型嘅聚會咧，爸爸同媽媽嗰邊嘅親戚咧都嚟晒。咁佢哋咧就喺燒嘢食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咧就佢媽媽咧見到咧啲嘢食咧，咁佢就話啦，佢又話：原來咧你哋咧整嘢食咧老豆嗰邊咧係有遺傳嘅，成日啲嘢都燒燶晒嘅，成Uncle Martin 咁樣，即係馬特叔叔咧都係咁嘅。你哋嗰邊啲親戚咧，全部啲嘢都燒燶啊！咁喺呢個時候咧，老豆咧鉗下喺度燒嘢時候咧，就話：吓？唔係喎，我哋呢邊點會係遺傳整嘢食難食啫？咁啱燒燶咗1-2嚿啫嘛。馬特叔叔係你嗰邊嘅親戚嚟嘅喎。咁當時個媽咪就話：唔係，馬特叔叔係你一邊兄弟嚟㗎嘛。我老豆話：我邊有個兄弟馬特啫？馬特不嬲都係你一邊嘅屋企人嚟㗎嘛咁。就係呢件事嘅開頭咧，就引發咗咧佢哋嘅爭拗。咁馬特叔叔係邊度嘅人？係邊個嚟啊？咁樣啦。再入去出翻嚟就會好啲。咁可能係嘅，係啦。咁當時咧，因為呢個係YouTube 嘅直播啦，咁所以咧有機會你出翻去再入嚟就會好啲啦。好啦，當大家喺度爭拗，喂呢個 Uncle 馬特叔叔，Uncle Martin 邊個嘅親戚嘅時候咧，於是大家就引起咗大家嘅話題啦。因為有啲表哥啦，有啲年長啲嘅 Uncle 咧，咁有啲真係佢爸爸嘅兄弟咧，大家都出嚟講喎。係喎，馬特係邊個嘅親戚咧？唔係你嘅咩？唔係啊。乜唔係你個表哥咩？唔係啊，咁係邊度嚟咧？大家有討論嘅時候咧，咁呢個 Amanda 咧就好神奇啦。佢就諗，我由細到大咧都成日見到呢一個咧 Uncle
Uncle Martin 嘅，呢個咧馬特叔叔嘅。我一直以嚟咧都以為佢係爸爸嘅兄弟啦，即係以為係嗰啲大伯。我一直都以為係爸爸嘅兄弟啦，但係點解咧？而家突然之間講起咧，就原來大家都唔識佢嘅咧咁。嗱，因為嗰個年代咧就冇話裝 cam 啦咁，於是大家咧就燒完個嘢食喺度講話，好似其實我哋今日我哋好多次聚會咧都見到呢個 Uncle Martin 嘅喎。咁佢哋就話係啦，咁我哋邀請人就打電話噶嘛，係咪？咁邊個打電話邀請佢咧？點解佢會次次都知道我哋嘅家庭聚會咧？咁啊，大家就話係咯。咁啊，嘗試大家就喺個手機嗰度啦，就去揾啦，就發覺咧，大家咧都係冇一個刻意咧係有一個聯繫咧，就係呢一個咧 Uncle Martin，冇人有馬特叔叔喎。咁啊，大家就諗啦，想知佢係邊邊嘅親戚，睇翻個姓咪知咯。大家就討論啦，但係發覺佢姓咩㗎？唔知喎，佢姓咩都唔知喎。咁啊令到咧就大家非常之尷尬嗰陣時。咁啊食完嘢啦，大家就慣性咁係坐喺屋企裏邊咧聚會啦。我護身符殺晒光，我都係事後先睇到咋。其實咧正常嚟講咧，如果拍嘢咧，頸戴住護身符閃光係唔得嘅，佢會提你嘅，因為收翻入去啦，因為反光性，應該佢哋都睇唔到啊，係咪？發晒光我哋冇人知，冇人發覺啊。好啦，咁大家就入去傾偈嘅時候咧，就喺度傾。咁啊，於是咧就有人就唔怕，我哋家庭聚會咧就有影相嘅。咁我哋攞翻啲舊相出嚟睇下揾唔揾到呢一個馬特叔叔，咁咪知咯。於是翻去咧，大家咧就抄過一啲相出嚟睇啦。咁啊，抄相睇嘅時候咧，就發覺正面相就冇呢一個馬特叔叔，但係其中有一個屋企人自己好開心咁影相嘅時候咧，就有呢一個馬特叔叔嘅背影喎。咁有啲人就認得佢，咦？呢一個馬特叔叔，呢個背影咪馬特叔叔咯。普遍嚟講，所有嘅屋企人咧都大概認得呢一個馬特叔叔咧嘅體型，唯獨是淨係有一個親戚咧就話佢好矮，但係其實佢係好高嘅，好似係婚宴博懵入席嗰個騙徒，入場見到男家或者女家，見到女家或者男家，呢招係得嘅喎。你睇下佢食咗嗰餐，有冇人追究佢係咪？呢招又得喎，但係咧老實講好冇品咯，係啊，真係好冇品。即係佢仲要喺度食嘢拍晒片咁，好似攞人着數，好似教識人以後咧嚟香港咧就食人哋啲酒席咁樣。即係其實咧一對新人咧去結婚咧係佢辛苦嘅積蓄咧嘅錢請屋企人食飯，係錢嚟嘅每一個。咁佢咁做就真係好冇品嘅。OK，咁啊就唯獨是揾到馬特叔叔嘅一兩張相裏邊咧，見到呢個馬特叔叔咧都只係得一啲零碎背影或者側邊或者同人傾偈嘅樣。咁但係大家咧都唔係好能夠好記憶地呢個馬特叔叔咧 exactly 係乜嘢樣啦。好啦，喺呢個時候咧，咁啊已經咧進入咗呢個時間咧，因為點解咧？講完呢個故事咧，我哋要講個敏感話題，就係直播零接觸裏邊嘅撞鬼事件。咁我哋咧，不如快啲進入我哋嘅會員時段啦。咁希望咧就係大家咧睇得開心咧，記得俾咧訂同埋 share 啦。咁成為咗我哋嘅會員咧，就可以睇晒我哋所有部分啦。咁你哋咧亦都咧係成為咗會員咧，咁係其實有好多好着數嘅優惠嘅，係啦。例如另外鋪頭買嘢係會有折頭，不過就一定要出示你哋係會員啦。咁我哋喺會員頻道見啦。